弟兄姊妹平安，我哋一齊祈禱。親愛主耶穌，我哋嚟到你嘅跟前，求你幫助我哋，讓我哋將心轉向你，要我哋確實能夠喺呢一度，我哋能夠去聽到你俾我哋嘅提點教導，幫助我哋用心記取，好好嘅將我哋所明白嘅喺生活當中嚟到去實踐，以至到我哋確實能夠喺整個過程嘅當中，我哋好體會得到你係嗰位與我哋同行嘅上帝，你係嗰位要嚟到賜福並且成全我哋嘅上帝，幫助我哋好好咁樣嚟到喺呢一度一同嘅去敬拜你。我哋仰望交託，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香港咧有一首咧係好出名嘅時代曲。咁前面嗰兩句嘅歌詞咧，我相信咧大家聽嘅時候咧，可能都好多共鳴啊。佢話看夕陽意茫茫，人生滿風浪，前途在那方，滿海飄蕩，找不到岸。聽呢幾個説話嘅時候咧，我諗大家都比較咧容易咧去共鳴啊。人生咧就確實真係好多風浪嘅。喺作為基督徒上面，我哋又如何咧？如果做基督徒，你真係立定心志，要嚟到咧係更加嘅去認識你嘅上帝，更加嘅去緊隨你嘅上帝，更加去愛你嘅上帝。當你咁樣做嘅時候咧，就肯定咧呢一條成聖嘅路咧係絕對咧唔會咧容易嘅，同樣係充滿住咧好多挑戰。點解咁講咧？因為保羅對提摩太講啊，佢話凡係立志喺基督裏邊敬虔度日嘅咧，都預咗咧受逼迫嘅。所以當我哋話我哋好想做一個好嘅基督徒，你只有呢個心願，你就發覺原來咧我哋嘅仇敵咧係絕對咧唔會讓我哋咧輕省嘅。就正如好似呢一首嘅詩篇嗰度講啦，以色列當説：從我幼年以來，敵人屢次苦害我；從我幼年以來，敵人屢次苦害我。點解會一而再、再而三講呢？因為實在咧係冇停過。從我幼年去到呢一刻裏邊，當我呢個心志，我好想做好，我好想做一個有見證嘅基督徒。你發覺原來仇敵咧絕對咧係唔會咧放過你嘅。而咧我哋嘅仇敵唔好以為就係單單喺外邊，其實嘅仇敵咧仲喺裏邊。我哋嘅仇敵先叫做外敵啦，就係今日我哋所見到嘅呢一個世界，一個花花碌嘅世界。另外一個仇敵，我稱佢做內奸啦，嗰個即係就係你嘅舊我啦。所以咧，我哋要打呢一場屬靈嘅戰爭咧，你可以話咧係裏外受敵嘅。所以你見到詩人佢一而再再而三嚟到係去講，從我幼年以來，敵人屢次苦害我。好啦，呢種苦害去到咩嘅程度咧？咁樣喺呢我嘅第三節嗰度咧就咁講啦，如同扶犁嘅喺我背上扶犁而耕嘅泥溝甚長。意思即係話敵人咧對我哋嗰種嘅攻擊挑戰考驗咧唔係輕輕嘅，而係咧非常之咧係深刻。就好似啲人咧耕田咁啊，大家咧即使你未耕過田都好啦，你應該睇過就係啲農夫喺前面咧有隻牛，跟住有個泥耙，咁咧個農夫就
打嗰隻牛就向前行。跟住咧，你見到咧喺嗰個嘅田嗰度咧，哇！有深深嘅一啲泥溝啊，好深啊！咁大家咧如果你譬如睇過呢個好早期嘅有一套電影叫做《受難曲》米路吉遜咧，佢拍咗一套叫《受難曲》。哇！好多人咧睇完呢套戲咧，簡直即係喺個過程當中咧，感覺到咧係好難咧，係嚟到咧去正視耶穌受難嘅嗰個情景。點解啊？因為咧羅馬人嗰啲嘅九節鞭啊，一打落去嘅時候，就會喺佢嘅身上面拖啊。所以咧簡單講句，如果用廣東話就係話咧，每一次一邊打嘅時候咧，將呢個人咧打到咧爛溶溶啊！所以喺受難曲裏邊，你見到咧耶穌受苦嘅時候咧，哇！嗰種嘅情景咧，你就感覺到咧係一種冇辦法可以去睇住影像，你冇辦法感覺到咧自然嘅。咁事後咧啲人咧就訪問呢個米路吉遜問佢點解要拍到咁恐怖？佢平時咧耶穌傳也好，或者咧其他講耶穌嘅生平嘅電影也好咧，講到佢受難咧都冇見過呢個影像嘅。咁米路吉遜就話咧，呢個係真實影像嚟嘅。佢話我唔係咧要達到一個戲劇效果，我係要大家知道一樣嘢，敵人對呢一個嘅耶穌絕對咧係唔會手下留情嘅。今日對你對我一樣嘅。聖經點講啦？佢話學生大唔過呢個老師㗎嘛，老師要受嘅，學生都要受。所以當佢要行上呢一條苦路嘅時候咧，我哋都要行。咁當然，但係前提就係咩咧？就係你好想做一個咧有生命力、有見證嘅基督徒。當你有呢一個嘅心志嘅時候，呢度所講嘅嘢咧，你就好似咧係去共鳴頭先咧嗰首時代曲咁嘅樣。看夕陽已茫茫，人生滿風浪，前途在哪方？喺嗰啲個歌詞裏邊所講嘅係咩咧？既係一種好大嘅一種嘅考驗磨練，並且佢咧係充滿住咧對將來一種嘅疑惑。而家點解咧？真實嘅。作為一個人我哋好時咧好想咧就係一切風平浪靜。咁但係你發覺原來做一個普通人都唔能夠風平浪靜。並且咧，你竟然咧要做一個咧叫做咩咧？如果按照聖經所講，你而家要做嘅係一個嘅有生命、有見證、有基督徒叫人上人。呢個咧就係生命記上講啦。佢話咧，如果我哋咧願意聽從上帝，好好咁樣去生活嘅時候咧，我哋喺呢個世界上面咧，我哋就叫做人上人。有一本書個名咧叫做咧世間不配有嘅人，叫咩人啊？基督徒。所以弟兄姊妹，我衷心去祝福大家，唔係祝大家受苦喎，係祝大家有呢個心志，係好想咧係能夠咧係去更深嘅認識主，更緊緊嘅跟隨主，更深嘅愛主。呢個心志係上帝咧嚟到係去賜福俾我哋嘅，所以縱然挑戰係擺喺你眼前，甚至係唔會斷，但係咧你絕對可以放心。呢度講咩咧？以色列當說：從我幼年以來，敵人屢次苦害我；從我幼年以嚟，敵人屢次苦害我，卻沒有勝了我。好多時咧，好多人咧睇詩篇129篇咧，以為呢一首嘅詩篇，佢本身咧係詩人喺困難當中向上帝咧係嚟到咧去祈禱，希望咧係能夠咧勝過仇敵。所以你見到咧，無論喺和合本也好，和修本也好，人啲翻譯嘅人，佢俾咗一個小小嘅標題，
就講咩咧？就係話求耶和華退敵。你見到咧好多時咧嗰啲咁嘅少少嘅標題咧，係翻譯嘅人係好希望咧幫大家大致上了解下嗰首詩講乜嘢。但係實際上嚟講咧，喺呢一度佢本身唔係一個祈禱求上帝幫助，佢反而係咩咧？佢反而係因著咧佢嘅信心，佢同大家分享，並且咧表達佢堅定不移。佢話啦：係啊，挑戰從來冇停過㗎，但係佢冇勝過。咩意思咧？大家冇玩過呢個不倒翁啊？玩過係嘛？有冇邊個試過將個不倒翁打低啊？有冇試過打低個不倒翁啊？冇可能嘅係嘛？佢瞓咗第一日佢彈翻起喎。不倒嘅特性係咁啊，你打佢唔跌㗎嘛。其實呢度所講嘅係一個叫做屬靈不倒翁啊，即係話係啊，我立定呢個心志，我要去做好。敵人真係咁樣嚟到攻擊我，又如何？喺我嘅經驗當中，喺我嘅體會當中，原來咧，我係咧打唔低。喺姊妹想唔想呢個體驗啊？唔想咩係嘛？唔想俾人打低先係嘛？你要記住，係嘛？加強頭先佢話佢話唔好啊，唔好預我。嗱，我呢一種嘅心情，我哋理解嘅。哇！喺基督裏邊咧，敬虔度嘅反而咧要受逼迫。對於我嚟講咧，絕對唔係一個好嘅選擇嚟嘅。頭先同你講喎，咁特別同阿嘉強講下，因為嘉強咁有反應。當你決志跟從耶穌，根本上你係一定要行嘅。記住啊！我哋上一首詩歌，嗰首詩歌叫咩？恩典之路啊嘛，大家好熟一首歌。你要知道喎，上帝預咗你去行呢條路啊。雖然條路咧係確實唔容易，但係咧佢裏邊咧係充滿住咧上帝恩典。起碼第一時你見到啦，呢個恩典係咩咧？你留意下，佢話佢冇勝過佢係咩意思咧？即係話佢喺佢嘅經歷當中好清楚知道，我真係咧打唔低嘅。佢嘅情況就似咩咧？就係似後來咧，保羅佢喺呢一個嘅哥林多後書喺4章嘅第8、第9節嗰度講啦。佢話：我哋四面受敵，卻不被捆住；心裏作難，卻不致失望。遭逼迫，卻不被丟棄；打倒了，卻不致死亡。你可以話詩篇129篇嘅詩人同保羅咧佢所表達嘅其實係一致嘅。佢冇勝過我，佢冇勝過我。當然我哋要面對現實。你話喺呢一條成聖嘅路上邊，我哋話講嗰個外力。佢有幾真實咧？咁講，好明顯嘅。我都睇到有冇喺度同大家分享過人嘅遭遇喺人世間裏邊咧，確實咧唔到你嚟到講嘅。我記得有個弟兄，佢係一個咧係好積極，想喺信仰當中嚟到爭取嘅，嚟到進步嘅一個弟兄。佢亦都係咧，我侍奉嘅時候初期，我所嚟到去邀請佢作為我係第一個嘅討會嘅一個人，第一個，佢好積極。咁積極咁啊！如果一般嚟講，我哋就會睇啦，咁上帝應該保守佢啦，上帝應該賜福佢啦咁樣。咁但係頭先我講啊，衝擊確實咧係。原來係好真實喎，亦都係好殘酷嘅喎。係點樣真實點樣殘酷咧？就係、是、佢本來咧係一間咧呢一個叫做咧做 AI 嗰方面嘅公司咧，佢係做得好好嘅。
咁但係公司後來咧就係俾人吞併咗，咁於是乎咧佢喺明明咧係高薪厚職嘅一個職位當中咧，俾人解僱咗。咁足足咧就係冇咗工作2年，但佢仍然同我一齊咧喺神討會喎。咁一次嘅時候咧，佢同我講，佢話咧我知道上帝咧係佢會供應我嘅。我講完啦。2年之後咧，佢係都揾到份工，但係咧同佢之前嗰份工咧就爭好遠啦，起碼冇咗1/3人工，嗰個嘅職位又降低咗。我好欣賞佢，咁我相信佢有呢啲咁嘅經歷嘅時候咧，佢應該咧能夠咧係更加知道咧上帝點樣嚟到保守佢。稍後之後咧，又發生咗另外一件事，佢竟然咧中風，居然中風。咁好翻之後咧，你見到咧佢喺講嘢上邊咧都出現咗困難。咁你話哇唔係嘛？點解一個咁跟從上帝嘅人，上帝俾佢呢啲咁嘅經歷咧，其實好多嘢我都冇得解釋嘅。但係個真實情況係咁嘅。好啦，咁呢啲話係佢自己個人一啲好真實嘅經歷啦。另外一方面就係話咧，即使係咁樣，佢都好積極喺教會裏邊侍奉喎。咁當我去到教會，因為唔能夠做嘢，去到另外一個新環境，佢都一路同我哋一齊喺嗰度侍奉。咁因為佢本身咧中過風嘅，所以喺事務上邊咧，佢咧嗰個反應咧係冇咁快嘅。但係佢咧就係咧負責控制 PowerPoint。大家你參與崇拜嘅時候，你發覺而家咧喺後面咧控制 PowerPoint 嗰個加光你發覺如果佢撳嘅嗰個速度同你唱歌嘅速度唔同，你會有咩反應啊？有咩反應？你心裏邊話搞錯啊，係嘛？但係加光健康嘅喎，係咪先？但係嗰個弟兄就唔健康嘅喎，佢慢咗咧，好理解嘅喎。咁當然有啲人就話：點解唔揾過另外一個去負責嘅崗位咧？揾到梗係好啦，就真係揾唔到嘛。佢真係捱義氣，佢係好願意咁樣做。好啦，即使係咁樣，點知咧喺教會裏邊嘅人竟然咧去批評佢睇唔到佢一份忠心，佢睇到佢做唔到嘅嘢。好啦，俾住你係佢，你有乜感受啊？你有咩經歷啊？你會點啊？但我話俾大家聽，我真係為佢咁樣，到今日如今，佢都積極跟從佢嘅上帝，係千真萬確。所以你要知道，當我哋話我哋要嚟到咧係去認識呢個上帝，去咧跟隨呢個上帝，去愛呢個上帝，其實我哋仍然都要遇到困難嘅，我哋仍然都遇緊考驗嘅。就只不過喺呢啲困難、喺呢啲考驗嘅時候，我冇被打倒嘅啫。我今日刻意唔講我自己嘅嘢啦，大家聽我聽得太多啦。大家聽我嘅經歷，何嘗唔係咁樣？你想侍奉啊嘛？其實呢啲衝擊、呢啲考驗咧係唔會停。點解？因為我哋嘅仇敵好想你停，好想因為嗰個原因咧離開你嘅上帝，就等於好似約伯咁啦。哇！佢一個咁正直嘅人，佢竟然咧就一夜之間冇晒所有嘢，仲咧就係竟然咧山蒼又坐頂，生到腳板底，連佢嘅太太同佢講：你死咗佢啦，放棄你嘅上帝啦！大家睇約伯記就知。係嘛？呢啲係咁喎，你哋在目嘅喎。你唔好以為喺呢個舊約嘅時候出現呢啲咁嘅情景，到今日一樣嘅。弟兄姊妹，你要記住呢度有一樣嘢好緊要嘅，因為佢有呢啲經歷，特別啲人就有呢啲經歷，佢先至能夠講，他沒有勝了我。
我仍然屹立不倒。所以呢一個咧係一個咧信心嘅一個咧嘅宣告嚟嘅。大家知唔知道詩篇129篇喺上行之詩裏邊咧佔咗一個咩嘅位置啊？我同大家講啦，而家我同大家講詩篇嘅上行之詩啊嘛。佢總共分咗3個段落。第一個段落係呢個120到124，第二個段落係125到129，第三個段落係130到134。所以咧，詩篇嘅129係第二個段落，最後一章。當你一睇嘅時候咧，將你拎詩篇129篇同呢個詩篇140篇做咗一個對照咧，你發覺佢兩篇咧有好多相似嘅地方嘅喎。喺呢度我就唔讀啦。咁特別咧，如果你有心追求咧，你自己翻去睇啦。佢兩篇詩篇咧係一個咧係好多相同嘅地方嘅。詩篇124篇簡單講句，佢就係話同樣咁講㗎。佢話以色列要講大聲講，同呢個一樣嘅。以色列當説咩聲？即係話佢有所體驗，於是乎咧，佢要咧係喺大眾嘅面前去講俾大家聽。咁樣咧，詩篇124篇所講啦。上帝保存咗我，佢冇將我咧當嘢事咁樣交咗俾仇敵。所以詩篇124篇佢講嘅就係保存。我前嗰5篇就係佢起行啊嘛，佢走近上帝，哇！經歷咗好多艱難，喺艱難當中上帝保存咗佢。OK， 好啦，嗰詩篇129篇咧，佢唔係講緊保存喎，因為咧詩篇129篇咧係第二個段落咧。佢仲講咩咧？其實講2個字，叫確信，堅定嘅相信。即係話佢好感受一個咧，上帝保存咗佢，並且咧佢係確信上帝賜福佢。所以咧，你從呢個詩篇125篇一路睇嘅時候，你見到咧，佢講咗好多嘢嘅。特別詩篇126篇你講咩咧？上帝喺我生命當中咧行咗大事。係嘛？咁跟住咧就話咧，原來咧我今日咧有房屋，今日咧有我嘅兒女啊，原來咧呢個都係上帝咧嚟到俾我嘅。而家睇翻落去先。上一篇咧128篇咧，佢就講咧，原來咧我咧敬畏上帝，遵行上帝嘅説話咧，我係一個有福嘅人。咩有福嘅人啊？就係我哋係一個咧好成功嘅一個嘅男人。當然咧都包含名嘅。就係咧喺屋企裏邊咧，老婆仔都係中意我。去到教會咧，個個咧都體會得到咧，原來咧我係佢喺佢當中一個嘅祝福。我能夠咧帶好多人嚟到信耶穌。好啦，先129篇咧，佢就俾你聽啦，你千祈唔好以為咧上帝一路賜福嘅時候就代表咧，好啦，大團圓結局啦。唔係，所以詩篇129篇話咧，你要信咩啊？就喺呢度講啦，第4節，耶和華係公義嘅，佢砍斷咗惡人嘅繩索。你知道基督徒咧，我哋整個嗰個嘅叫做成聖嘅歷程咧，並唔係單靠你嘅努力㗎。即係當然我哋要努力，但係咧原來咧喺整個過程嘅當中咧，上帝佢會幫我哋。特別係咩咧？就係當敵人咧攻擊我哋，而家勁有咩啊？勁有2方面㗎嘛。一個咧就叫做咧外敵，一個叫做外間。佢哋咧叫裏外夾攻。好啦，好嚴峻嘅形勢，但係呢個記得啦，喂，你放心，上帝係公義嘅。咩意思啊？公義係上帝屬性嚟㗎嘛。佢就俾你聽，我哋嘅上帝牙齒當金使。佢係一個咧正直公義嘅一個上帝。佢應承過，佢話咧，佢要咧嚟到拯救你，佢要賜福你，並且咧佢要使用你。點解耶穌講嘅説話？佢咧凡係父交俾我嘅任何一個，我都唔會失落。點解咧？因為上帝你記住，佢唔係單單係當你咁簡單喎，佢要咧你去經歷福氣。呢
個就係詩篇140嗰篇呢個係上行之詩第2段裏邊咧，佢話俾你聽啦。原來上帝咧要賜好多福氣俾你嘅，但係咧期間裏邊咧，你仍然面對住好多挑戰。大家知道呢啲嘅經歷對於你對於我嚟講咧係非常重要嘅，點解非常重要啊？就因為呢啲嘅磨難、呢啲嘅考驗嚟嘅時候咧，你先知道唔係靠你自己去面對，原來你嘅上帝係同你一齊。我記得咧，另外一個咧弟兄，當認識佢嘅時候咧，佢就啱啱咧就佢嘅太太過咗世。我見佢嘅時候，哇！我見到咧佢咧就真係冇晒一種所以叫做咧鬥志。咁但係唔知點解當時咧，我有一種好大嘅感動，嬲佢。不如我哋咧每個禮拜咧一齊查經。咁佢當時我話：牧師，唔好每個禮拜一次啦，2個禮拜一次好啦，因為我驚咧太飽啊咁樣。OK 啊，咁啊同佢一齊啦嚇，2個禮拜去查經。咁咧你見到佢嘅太太嚟到咧係啱過世。當喺一個查經嘅過程當中，我先至發現，哇！原來呢個人咧來頭好勁嘅喎，來頭好勁嘅，個把口係了得嘅。因為咧佢係咧港大學生會嘅會長嚟㗎嘛，以前係幾勁。咁咧原來咧佢又讀書好叻，佢各方面表現都好叻。叻到一樣嘢就係話咧，當佢信咗耶穌之後咧，佢竟然咧就唔喺個教會裏邊，佢覺得佢哋嘅教會嘅牧師咧好多問題。當時咧佢係執蛇嘅，挑戰佢嘅牧師，甚至鬧交，中意同佢牧師拜拜。好啦，喺咁嘅情況底下，咁啊加上竟然咧差唔多時間咧，佢太太過世。喺咁嘅情況底下，你換轉任何一個嚟到去睇呢個都係好非常之差嘅一種經歷嚟㗎嘛。但係當咧真係咧上帝感動我，去邀請佢同我一齊咧定時定候查經。而喺過程當中，我就發現咗一樣嘢，原來上帝嘅説話，佢真係能夠咧去幫助一個人嚟到咧嚟到去正視翻自己同上帝嘅關係。所以嗰個嘅查經，嗰個嘅安排，由2003年一路去到我嚟英國之前都冇斷過。有一期間，即係呢20年裏邊咧，我就好發現得到，上帝佢真係咧嚟到看顧，佢幫助人咧，唔單止咧重新咧係喺呢啲咁嘅挫敗，喺呢一啲咁嘅痛苦當中咧重新站起嚟，並且咧知道咧自己應該做啲乜嘢嘅本分。佢有一次同我講嘅，牧師，你知唔知咧？我有個最大嘅志向。我會用我嘅專業，唔單單係賺錢，我都好中意賺錢嘅。喺香港咧各有名氣啊！我好中意賺錢嘅，不過咧我賺錢得嚟咧，我喺前面咧加3個字嘅，係基督徒乜乜咁我唔可以職業啦。我希望咧每一個嚟到俾我幫助嘅人咧，佢都好記得，因為咧我係基督徒嘅緣故，所以咧佢得到最好嘅服務。我唔單止賺佢嘅錢，我並且咧贏取佢嘅心，仲有見證我嘅上帝，係咪你話？佢唔單止又企翻起身，唔單止能夠做翻自己好嗰個，仲有佢嘅兒女咧。我可以同大家講，係我所欣賞嘅一啲嘅基督教家庭裏邊咧，
係其中一個，我好欣賞佢哋，女也好，仔也好，當然好正派啦嚇。另外一方面咧，佢哋積極參與侍奉。所以弟兄姊妹，你要知道，我哋嘅上帝喺整個過程嘅當中，其實佢早咧有佢自己本身咧一啲嘅安排。頭先我講咗嘛，可以話喺人生當中好不幸嘅嗰個嘅弟兄，佢嘅遭遇我講下。其實係上帝咧，佢真係俾我一個感動咧，我竟然邀請佢作為我第一個禱伴。而另外一個弟兄咧，上帝都感動我咧，嚟到去同佢一齊好好咁樣去查經。點解？因為我可以咁講，我係其中一個喺佢哋身邊上帝安排嘅天使。所以你要知道，我哋嘅上帝，佢絕對係嗰位公義嘅上帝，佢唔會咧應承咗我哋嘅嘢咧唔兌現嘅。喺基督裏邊立志定期嘅，雖然我哋受逼迫，但係要知道佢同你一齊去面對，並且咧都講啊，一切嘅攻擊唔會勝過你嘅，你一定能夠贏嘅。我哋係咩啊？屬靈嘅不倒翁，上帝會幫我哋。點解？佢好希望你好真實地去體驗得到，原來佢就喺你身邊。佢點樣咧幫你去行呢一條成聖嘅路？因為當你喺佢行嘅時候，你就能夠話俾人聽：係啊，你所經歷嘅嘢我都經歷過，你要面對嘅嘢我都面對。但係因為靠住我嘅上帝，我能夠走過去，並且我做好自己本分。我唔單止能夠得到咧上帝俾我嘅賜福，並且咧我能夠榮耀佢。所以弟兄姊妹，最後尾你見到咧佢發出一個禱告，佢話願行惡石安嘅都蒙羞退後，願佢哋嘅房屋上，願佢哋像房屋頂上嘅草，未長成而枯乾，收割嘅唔夠一把，捆禾嘅也不滿懷，過路嘅亦都唔講。願耶和華所賜嘅福歸於你哋，我哋奉耶和華嘅名給你哋祝福。呢一個係咪盼望咧？當然佢係盼望，但係佢更加超過盼望。嗱，呢一段嘢咧，如果我哋有一個比較現代版咧，可能大家會對佢嘅認識會多啲嘅。就係話大家知道咧，喺現階段國際嗰個形勢咧，大家除咗好關注特朗普呢一個咧叫做關稅戰之外咧，仲有一樣嘢就係俄烏戰爭啊嘛，係咪？咁你想想下，如果有一日呢一個烏克蘭嘅總統澤連斯基行出嚟咁講，佢就話啦，佢咧願咧嗰啲恨惡呢一個烏克蘭嘅俄羅斯，最終咧就蒙羞退後。佢哋咧好想咧喺呢一度得到嘅叫做好處，佔領佢哋嘅土地，最後尾咧呢度講咩啊？係唔會成功，並且咧要付出好大嘅代價。因為佢講咩？收割唔夠一把嘛，捆禾嘅亦都不滿懷。而且當佢咁做嘅時候咧，你會見到佢會被世界孤立，甚至連佢自己嘅朋友伊朗中國朝鮮都唔會咧為佢站台，亦都唔會為佢祝福。當你咧聽到，如果譬如烏克蘭總統行出嚟嘅時候，我都好清楚知道啦，呢一個咁嘅講法咧係一個盼望。但係聖經咧喺呢度講嘅時候咧，佢唔單止有盼望，佢並且係因為咧佢有信心，佢知道呢啲嘢會喺將來一定會出現。大家記得啦，我哋嘅主禱文開始嘅時候點講嘅？願人都尊你嘅名為聖，願你嘅國降臨，願你嘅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大家知道呢個祈禱係講嘅，我
我哋祈禱有嘅嗰個方向，而呢啲嘢一定最終喺我哋今日要將來都會出現嘅嘢，上帝最終會喺萬國被尊崇。所以呢個願佢唔單單個盼望，而因為咧我哋有一個認識，有一個信念，所以我哋發出個祈禱嘅時候咧，係等緊佢嚟到去實現。咁另外一個咧，大家咧應該聽過嘅，就喺民數記嗰度。咁耶和華咧就對摩西講啊，佢話你咁樣祝福，你要咁樣祝福呢個以色列人，願耶和華賜福俾你，保護你；願耶和華使佢嘅臉光光照你，賜恩俾你；願耶和華向你仰臉，賜你平安。今日嘅全部都係願喎，係咩意思咧？唔係話一個盼望，其實佢係一個實質嚟嘅，即係話喺嚟緊嘅日子，佢係會實現嘅。所以詩篇120嗰篇嘅時候，我係咁講啦。第二個階段，佢所講嘅，佢係嚟到去表達緊，因為有呢啲經歷，我確信，我今日有呢個心志，我要做一個好嘅基督徒，我要咧好好認識我嘅上帝，我要好好咁樣咧嚟到咧去跟隨佢，我要好好咁樣咧係嚟到咧係去愛佢。原來呢一個我嘅心志，上帝唔單止保守我，並且佢會咧嚟到成全我。有呢份嘅確信，弟兄姊妹，我希望喺嚟緊日子裏邊，你亦都能夠咧有詩人嘅呢種共鳴。從我幼年以嚟，敵人屢次苦害我，卻沒有勝了我。我希望你要知道，好多嘢，當我哋要踏上呢條成聖嘅路嘅時候咧，你一定會遇上嘅。但係你唔孤單嘅，你嘅上帝，佢會一路嘅保守你，並且佢會成全你。所以咧，我哋同樣咧可以咧發出嗰個咧嘅祈禱。願恨惡錫安嘅都蒙羞退後，願佢哋像房頂上嘅草，未長成而枯乾，收割嘅唔夠一把，捆禾嘅亦都不滿懷，過路嘅亦都唔講。願耶和華所賜嘅福歸於你哋，我哋奉耶和華嘅名給你哋祝福。所以姊妹，我希望咧大家因着呢位愛你嘅上帝，你對你今日以至將來係充滿住期待，期待係見到你嘅生命係能夠成長，並且成為一個見證，並且你會見到我哋嘅外敵、我哋嘅內奸，佢哋最終一定會失敗。好，咁我同大家咧，你要唱一首嘅詩歌，就係你的恩典。呢首詩歌咧，我其中一首中意嘅詩歌嚟嘅。同樣亦都係咧，因為咧我認識一個嘅弟兄，佢差唔多要過世啦。但佢話我聽好中意呢首詩歌，因為呢個正正咧係佢一生嘅體會。佢走嘅時候咧唔係好大啫，應該都唔夠50歲。其實係因為佢嘅緣故，所以咧我認識呢首詩歌。一聽嘅時候，佢講呢首詩歌真係好有意思。呢個咧即將要結束佢嘅生命嘅人，佢話呢首歌係佢生命嘅寫照。我希望咧大家咧都中意呢首詩歌，並且咧呢首詩歌嘅歌詞能夠幫助我哋同樣發出嗰種信心嘅呼喚。快請起立！你的恩典每天夠我用，縱有困難也不會逃避。有你與我一起，無懷懼怕什麼，賜我勇氣去改變自己。
最愛是你。今日論咧，你聽或者你唱嘅時候，呢首係咪一首咧你中意嘅詩歌？但我都希望大家記得當中嘅歌詞。我好感動，因為咧喺經言話，我一生最愛係耶穌。我希望咧呢個都係咧將來你同我都會咧咁樣嚟到講。我願意放棄一切，我已經決定一生嘅最愛係我嘅主。願上帝賜福我哋每一個，我哋祈禱。親愛主，當我哋去聽翻你對我哋講嘅説話，我哋心裏邊確實咧係感覺到咧不配，並且咧係感覺到有愧。我哋都要問自己，我哋係咪真係好似詩人一樣，係有呢一個嚟到上行嘅心，而且喺期間我哋能夠去感受得到敵人唔能夠打敗我哋，並且我哋憑住信心，我哋係可以去宣告，將來我哋嘅敵人一定會失敗，並且我哋因着你自己嘅拯救，因着你嚟到斬斷敵人呢個繩索，你知道我哋根本上係唔會被呢個外敵或者我哋自己嘅舊我嚟到去捆綁。我哋係能夠一定靠住你，我哋係可以去勝過。主啊，呢個係詩人嘅經歷，大家同樣嘅祈求你去幫我哋，讓呢啲成為我哋嘅經歷，唔係單單我哋去羨慕詩人，佢有呢一份嘅信心，有呢一啲嘅體驗，讓我哋都係渴望，我哋都係能夠喺上帝你嘅德性當中，我哋有份。我哋知道你嘅德性已經係一個完成式，你去呼喚我哋每一個，你到去分享你嘅聖靈，所以主賜我哋信心，幫助我哋聽到嘅時間，我哋就嚟到係快跑嘅跟隨你，讓我哋立定心志，我哋要更深認識你，更緊緊嘅跟隨你，並且更深嘅愛你，讓我哋成為一個真正有福嘅人。我哋將自己交託俾主，求主有帶領，奉耶穌基督嘅名祈禱，阿門。各位請坐。